歡迎大家再度轉到聚焦國際嘅節目現場。這禮拜全球新聞短評繼續利用10分鐘嘅時間，來談下抓走天下大小事情。今晚有請國防安全研究院曾復生教授為大家來做評析。先生你好，記者好，觀眾朋友大家好。先生，這禮拜呢，我哋看到嘅頭一條新聞係中國同俄羅斯嘅軍機呢，前一段時間係飛到呢個阿拉斯加附近嘅空域來做巡航哦。現在係有觀察呢件事情咯。呢件事情係頭擺冇發生過嘅一個態勢啊。那因為呢，從2019年開始，那中國同俄羅斯呢就有軍事合作訓練嘅計劃啊，有年度嘅計劃。所以今年係第8次，也中國同俄羅斯嘅軍機啊，展開也聯合咧軍事演習啊。不過呢，也係第8呢中國同俄羅斯嘅戰略轟炸機，也戰略轟炸機呢，所得帶核子彈頭嘅一隻轟炸機呢，所以展現有核主嘅一隻能量啊。第8接近呢，美國本土阿拉斯加周邊200海里以外嘅一隻國際嘅空域啊，所以呢引起美國高度嘅關注。那美國的國防部長佢咪有公開表示講，亞種動作呢，當然美國要準備好啊，美國咧喺北方嘅指揮部啊，同咧北方防空嘅指揮部啊，全部要派軍機同這個來攔截同時監視兩隻國家嘅戰略轟炸機接近美國本土嘅一個威脅啊。不過呢，你咪注意到呢，那7月同8月啦，啊，那幾個太平洋地區、南太平洋、北太平洋，還有靠近北極圈呢，一個地區呢，空域呢，全部有軍事演習。啊，美國有環太平洋軍事演習，29個國家嘅軍機戰艦全部喺區域展開演習。那中國同俄羅斯也聯合嘅軍事動作呢，表示講一個平衡一個做法啊。所以呢，美國嘅國防部長表示講，亞擺呢，美國同中國咧戰略轟炸機接近美國本土嘅一個演習啊，冇必要太緊張，同時呢，冇令人意外。不過呢，最重要一點講，以下呢，美國同中國同時呢，中國同俄羅斯，還有俄羅斯同美國，三邊嘅關係越來越複雜。因為呢，俄烏戰爭呢，讓美國同俄羅斯嘅關係越來越複雜緊張。同時呢，美國咪擔心中國同俄羅斯如果講軍事合作嘅一個責任同量越來越強嘅話，就會造成對抗式嘅一個格局。對抗式嘅格局當然呢，因為讓冷戰時期爆發嘅一個緊張嘅關係重新在全世界各個地區爆發。所以呢，亞擺中國同俄羅斯嘅一個戰略轟炸機做得帶核子彈頭嘅一隻轟炸機展現戰略核主嘅能量係一個新嘅一個開始後續嘅發展大家請注意嚟觀察。其實有關心嘅係跨德西方安全會談嘅外長會議頭禮拜係期盼嘅，先生今年嘅外長會議有冇重點係能實來抓做嘅冇？今年嘅西方安全對話外長峰會喺日本嘅東京舉辦有4個重點出嚟大家來追蹤觀察。第一個重點是講，亞擺呢美國、日本印度同歐洲有4個國家外交部長可以講強調加強海上安全嘅合作。海上安全嘅合作包括軍事嘅合作同反對反制非法捕魚嘅大魚嘅一個這個發通也就動作呢，表示講維持整個太平洋地區同印度洋地區嘅就基本嘅國際嘅秩序嘅維持也係第一個重點。第二個重點呢，就講冇點名指明講中國呢最近在東海台海、南海地區也就軍事擴張嘅一個動作威脅到整個印度太平洋地區嘅安全。所以呢，希望中國入邊有所節制也第二個重點。第三個重點呢，就係講牽制北韓
違反也聯合國這個安全理事會決議繼續發展嘅核子武器同彈道飛彈，威脅到整個東北亞地區嘅安全環境，所以呢提出也譴責一隻聲明第四隻重點就講台海地區呢同南海地區係離開全世界最重要一隻經貿航海嘅一隻環境，所以呢維持也環境最重要，因為至少有5.5兆美元嘅一隻貨運經過南海地區同台海地區，所以呢維持也隻地區嘅和平穩定係大家共同嘅利益所以也四隻重點係也俾西方安全對話，四隻外交部長同時發出嘅聲明不過呢，你們注意到最近呢，中國同菲律賓之間在南海地區有很重要一隻軍事衝突嘅一隻動作緊張，所以呢雙方之間呢最近為避免也戰爭爆發所以呢就降溫的一隻趨勢但是呢，因為中國積極承認2016年呢國際海洋仲裁法院的裁決，講中國宣布南海地區的主權係無效的，所以呢菲律賓在亞洲地區有部分的一隻主權的伸縮的一隻權利也係竟然造成中國同菲律賓之間在南海地區的緊張態勢離下有降溫，但是呢也衝突的竟然還是冇辦法解決。其實我看到係啦，意大利嘅總理呢，佢宣布係推出一帶一路後，係提到訪問中國。現在係要上來觀察咧兩國之間嘅通脹。那中國同意大利之間的關係其實有很長遠的一個互動關係。今年係中國同意大利簽署也全面戰略攀稱關係20周年的紀念，同時呢係意大利嘅馬可波羅過身700年的一個紀念。因為呢馬可波羅代表講意大利同中國有很長遠的歷史的交流所以雙方之間的關係係很特殊的不過你們注意到呢，那意大利係七大工業國嘅家裡面第一隻唯一一隻呢正式加入中國的一帶一路計劃嘅一隻國家。但是呢，喺2023年的11月意大利嘅總理梅洛尼其實宣布退出中國的一帶一路嘅計劃，讓中國欠冇面子不過呢，你們注意到，因為呢意大利同中國之間的經貿合作，同時呢科技嘅合作呢對意大利係很有幫助嘅，所以呢意大利嘅總理呢在今年的6月底呢主持七大工業國領袖峰會之後佢得到大家嘅支持佢就宣布要來訪問北京同訪問上海來修補同中國之間的關係。所以呢，也俾意大利嘅總理梅洛尼呢，佢去北京訪問嘅時候，去同習近平同中國嘅國務院嘅總理李強兩者全部要會談。會談之後呢，雙方就公布一隻也係全面強化雙邊嘅一隻戰略攀稱關係嘅行動計劃嘅3年嘅行動計劃，從2024年到2027年，也代表講中國同意大利之間嘅關係會慢慢恢復但是也其中一個重點說習近平佢拜託也意大利嘅總理梅洛尼佢來擔任也中國同歐洲之間嘅關係改善嘅一個溝通嘅橋梁。同時呢，也意大利嘅總理梅洛尼呢，佢咪強調講，中國係世界上嘅大國，同時呢係重要議題嘅一個對話嘅很重要一方，所以呢，中國應該來扮演維持全世界和平穩定很重要一個角色所以呢，雙方之間呢全部互相有要求。但是呢，你睇因為幾個歐洲對中國嘅冇批評俄羅斯侵略烏克蘭嘅動作表示不滿，所以呢，幾個歐洲對中國嘅態度有很大嘅改變。所以呢，也俾呢意大利嘅總理梅洛尼同中國嘅國家主席習近平雙方之間雖然講希望改善中國同意大利嘅關係，但透過意大利來改善同歐洲嘅關係，也就期望恐怕未會落空。前面一條新聞，我哋關心嘅係委內瑞拉嘅大使馬杜羅再告連任咧，唔過呢國家性結果引起動態爭議，裡面要當到每個國家唔承認，按呢結果先生用款。也委內瑞拉也擺總統大選
兩隻主要政黨嘅總統候選人全部宣布自己當選啊，所以呢造成清大一個爭議啊。但是呢委內瑞拉全國競選總部嘅委員會嘅主席後來就宣布講以下嘅總統馬杜羅呢宣布佢當選，佢拿到51%嘅選票當選另外反對黨嘅岡薩雷斯也就總統候選人將拿到44%嘅選票，所以呢也就全國嘅一個競選委員會嘅一個主席就宣布現任總統馬杜羅當選但是呢也就馬杜羅嘅當選就造成規個青島呀中南美洲嘅國家同美國還有 G7 嘅國家全部表示講希望也厲害就委內瑞拉就選舉委員會公布即所有選舉嘅數據同選票嘅一情形，將未來進一步考慮要麼承認厲害馬杜羅嘅當選你注意到呢，委內瑞拉喺中南美洲喺泰國有差唔多2800萬嘅人口同時呢，委內瑞拉內部佢係一個石油嘅出口嘅大國所以呢，佢曾經有很好嘅一個經濟嘅環境。不過呢，最近10多年委內瑞拉呢內部有兩派，一派係親美派，另外一派係反美派。馬杜羅呢，佢當選2年嘅總統，11年厲害第3年又有6年嘅一個總統嘅任期。但是馬杜羅佢採取反美嘅一個動作，所以呢最近過去差唔多10年呢，美國就對馬杜羅嘅政府採取制裁嘅動作，封鎖委內瑞拉石油嘅出口所以呢造成委內瑞拉經濟嘅萎縮，同時呢親美派嘅部分嘅人民開始呢離開委內瑞拉，走美國去，所以有差唔多700萬嘅委內瑞拉人民慢慢想移民到美國，造成美國清大一個非法移民嘅一個壓力所以從呢個角度嚟看呢，禮拜委內瑞拉總統大選雖然講造成清大嘅爭議，但是呢美國到目前為止呢還唔敢做正式嘅表態，也代表講整個中南美洲，尤其係委內瑞拉一個大國呢內部嘅一個政治嘅分歧同政治嘅鬥爭雖然唔係軍事嘅內戰，但是等於係政治嘅內戰。一種政治內戰呢，當然會影響到各個國家嘅生存跟發展。所以呢，一個石油大國本來係超有錢嘅國家，因為政治內部嘅鬥爭造成底下超貧窮，所以青島委內瑞拉嘅人全部想要離開委內瑞拉，係去美國嚟謀發展。也係發展其實呢，值得大家繼續嚟觀察。羅亮先生今日帶來嘅評析，並關注嘅係亞太嘅安全時刻，韓國呢中歐中日嘅關係，甚至是拉丁美洲國家嘅情勢發展。如果了後能繼續過來關心嘅係什麼時間之下戰爭嘅擴散。